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有1個 kg 嘅雞翼，所以我又問咗 ChatGPT 有啲咩好嘅食譜，佢俾咗呢個食譜我。佢俾咗蜜糖蒜香雞翼，比較甜同埋鹹嘅口味嘅食譜俾我。咁我哋需要用到就係啲材料。雞翼將佢清洗一下啦，然後我會將嗰啲雞翼嘅髀嗰部分咧切一切開去，然之後翼嗰部分咧我就會戒兩刀，等佢容易啲入味。雞髀亦都可以戒兩刀而唔切開去。厚身肉嗰度切開去，翼嗰度又切一切去。跟住切好之後咧，因為會有啲血絲嘅，咁我哋就清洗乾淨佢啦。洗乾淨啲雞翼之後咧，我哋將佢印乾啲水去啊，咁樣會比較容易啲入味㗎。啲蒜頭去衣，然之後將佢剁碎啊。將啲蒜蓉擺落個大碗裏邊，豉油、蜜、有料酒、小黑胡椒，我哋攪勻佢啦。然後我哋就將所有調味料倒落去啲雞翼裏邊，最好醃最少要4個鐘頭。如果有時間嘅，就將佢哋醃過夜啊。將啲雞翼同梳士攪勻啦。放入雪櫃保存。我會用焗爐嚟焗啲雞翼嘅，220度預熱焗爐先啦。跟住將啲雞翼排咗落去啊。有啲蒜頭喺度，我哋拎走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陣間燒嘅時候會燶咗㗎。將嗰啲梳士用個隔西隔走嗰啲蒜頭，我哋就落啲蜜糖落去，陣間燒得陣間嘅時候，我哋就會搽喺嗰啲雞翼面度。已經焗咗8分鐘啦，咁啲雞翼已經開始金黃色，我哋就搽一浸梳士落去啦。閂翻道門，我哋再焗多佢5分鐘啦。好，已經金黃色啦，咁我哋就將佢反轉搽埋另外一邊啦。
然後再焗多佢5至10分鐘，睇住啲雞翼變金黃色就得㗎啦。完成啦！